歡迎嚟到 Wally Magazine，今日2025年嘅7月6號啊，呢條係第二條片嚟嘅。唉，其實我依家今集有啲即係我睇完啲數字，準備完之後呢，我人都幾即係都擔心，依家都有啲腳震添，唔係講笑啊，真係唔係講笑。你同我睇完呢一集，我呢反璞歸真，同大家一齊呢，真係睇翻啲即係最基本嘅一啲數字，我有啲圖表同埋有啲基本嘢吓，就係盤點一眾嘅發展商。睇完之後咧，真係令人震驚啊！咁啊，成日話邊間下一間。咁其實你同我睇完呢一集之後咧，你應該咧同人傾偈咧，你會知得多過人啊！即係好基本，唔使咩專業知識啊等等嘅。同我一齊去睇呢啲數字。簡單啲講啦，其實好多嘅發展商咧喺過去啊，市值已經大跌咗90%添㗎。啊！但係跌咗90%係咪好抵買添啊？係咪啊？調翻轉跌咗係咪反映咗咧？喂，個負債高咧，最弊依家個市值咧，好多得幾億啫，得幾億可以借百幾億，係嘛？即係我都揾咗一啲咧，就係俾啲即係彭博啊、啲媒體啊等等唔同嘅人啊點名嘅，甚至乎揾咗唔同嘅發展商啦。咁我唔會講話邊啲危險，邊啲唔危險嘅，咪好可能有啲好健康嘅咧，擺埋一齊。咁啊，你哋自己判定，我唔去俾一個評論嚇，同埋咧睇埋佢過去即係嗰幾年嗰啲收入啊，做嗰啲生意嗰啲收入咧，你睇完之後你自己普通一個人或者可能啲觀眾做生意嘅，你自己話俾我聽。好，去片。大家都聽過 investing.com 啦，其實佢哋仲有一個 investing pool 嘅，你拉落去咧，仲可以見到一個最被低估股票嘅名單。你篤落去咧，成個名單都睇晒嘅。咁你入去呢個 investing pool 嗰度咧，你仲可以有一個 watch list，咁啊可以睇到自己股票嘅名單啦，咁啊睇到佢哋嘅價值啊，抵唔抵買啊，健康指數啊，佢仲有一個公平價值指數啊，紅綠燈咁樣啦。咁你仲可以考慮咧邊啲要買啊，邊啲要擺喺度啊，邊啲要沽出去噶啦。最正咧，佢仲可以睇到咧巴菲特啊、Ray Dalio 啊，佢哋嗰啲 portfolio。仲要啊，你睇到巴菲特嘅成個投資組合之後咧，你隨時咧撳一鍵咧就可以去到你個 watch list 嗰度啦。我最中意就係佢呢個揀股神器叫做 Popix AI 啊，咁啊之前咧仲揀中咗一隻叫做 SMCI，3個月啊爆升175%啊，佢都唔係撞彩，佢過往戰績啊仲跑贏咗標普500指數添㗎。依家去到7月底咧，做緊夏季嘅減優惠㗎，低至5折，仲有你透過下低嘅專屬連結咧，仲可以額外享多9折嘅優惠添㗎。戴翻個頭盔先嗱，呢個頻道咧唔係一個投資頻道，唔係一個投資邀約，亦都唔係一啲投資建議，亦都唔係一啲專業嘅評論，係關於一啲股價係咪應該咁，係咪應該咁，係咪應該投資乜投資物咁啊？純粹咧係同大家一齊去睇嗰啲數字，從經濟嘅角度啊、社會嘅角度啊，去評論呢件事，去討論呢件事，咁啊同大家咧自己一齊去睇，咁啊但係個問題就係，如果你哋要做投資咧，必定咧要揾一啲咧專業嘅投資人，自己睇好多數據數字，知道咧投資係涉及風險嘅。好啦，咁啊講啦，咁啊嗱，我其實本身今集想講啲二線嗰啲地產發展商啊等等嗰啲嘅，咁啊但係咧都要第一個咧俾個新世界睇下先啦。原來新世界咧喺依刻中嚟講咧，已經唔係曳嘅咯，已經係相對地啦嚇。咁啊嗱，其實佢股價咧都係跌咗落嚟好多㗎，百幾蚊係咪？好似170幾咧，依家變咗5個幾。咁之前4個幾啊，爭啲3蚊咁滯啊嚇！之前4個幾啊，仲係4.01添啊，爭啲挨住個邊啊！原來咧新世界個市值係講緊咧138億啊，個市值，呢個 market cap 喺呢度係嘛？大家有個知字啊嚇。咁啊，今天咧佢啊搞掂咗個掣，人哋話搞掂咗，係咪真係搞掂咗？即係褪遲咗3年啦，講咗好多集，唔再講啦。嚟緊佢就即刻又有一個美金債喎。咁啊後面咧就拗頭啦，佢即係啲錢點樣揾翻嚟咧，就再講啦，唔好理佢啦。總之呢刻鐘咧，啲人就係呢個指標就係咁啊，唔係我建議啊，即係呢個圖表係咁樣。咁其實好多指標、好多數字啊，好多嗰啲咩公允值諸如此類啊，前面我即係個廣告嗰 part 咧已經講咗，唔重複。咁其實咧自己去睇，咁啊但係咧我依家俾睇大家 high level，就係好簡單咁樣啊，你做幾多錢 revenue，你賺幾多？嗰陣時175億唔係17億，sorry啊，17個 billion 即係17.5個 billion。咁你睇下之前都係好少啊，佢做嘅生意好多。條數好大，但係咧賺好少好少。咁啊，依家咧蝕翻轉頭啦，要蝕埋啦。佢同遠東一齊嗰個柏衛森嗰個要蝕埋啦。嗱，你睇下佢由2019之後咧打後咧咁啊一路咧都係少噶嚇。咁好啦，咁睇第二間啦，因為比較多啲啊，唔逐間講得咁細啊。麗新呢間咧令我都覺得好頭痛啊！見到之後，哇，佢嗰個亦都係咧10幾蚊咧個股價咧跌到落依家5毫二子啊！5毫二子，如果你睇短期咧，
個一日都係咧跌得好犀利噶。咁啊嗱，仲有呢度咧嗰個即係個圖表就係咁樣啦。呢個分析啦，呢個investing.com 就話 strong sales， 佢嗰個係 technical 嘅，即係唔係我建議嘅呢個嚇，咁大家自行決定。麗新咧原來依家咧即係講緊7億5千萬嘅 market cap 就係個市值。你哋知唔知啊？原來咧喺以前好市啲嘅時候啊，嗰陣時好興啤殼啊，淨係一個殼啊，冇乜嘢，一個殼6億喎，佢而家7億幾喎，係嘛？佢仲有咁多嗰啲盤係嘛成啊？好啦，咁啊睇翻啦，麗新你睇哇，你睇幾大鑊嗱？咁啊呢啲係即係公佈出嚟噶啦。喂，由治及興之後一路都蝕喎，幫唔到手喎佢，係嘛？哇，輸幾多啊？啱啱英皇咁大鑊，輸47億，麗新都輸36億喎。舊年上一財年做60億，輸36億喎。你記唔記得啊？你話大唔大鑊？係嘛？其他嗰啲指標你哋自己睇啦，即係我即係講 high level 啫，還原基本步 ，back to basic easy 嚇。咁啊，第一個一點咯。嗱，跟住路徑啦，路徑嗱，依家路徑本身都係噶。我諗16蚊啊，16、17啊，我冇仔細去睇，我亦都冇睇過最高市值幾多，我冇做咁多功課，但係都夠啦，基本功課算啦，係嘛，大佬，即係其實你哋先至係 boss 啊，你哋先係 make decision， 你哋先係覺得即係邊樣嘢一個判定係嘛，有好多甚至乎係專業嘅添，而我咧，你當我真係咧一個主播啫，好簡單去將呢啲數字呈現俾大家睇，見到啲咩蛛絲馬跡，見到咩新聞，又報俾大家聽，係嘛？聚合埋一啲唔同類，可能係唔同嘅新聞，但係原來係傾向緊一件事嘅，咁我又會擺埋一齊咧講俾大家聽嘅。嗱，路徑幾多？路徑得6億咋，6億4400萬咋，真係一個空殼公司嘅市值啊嚇！但係咧由2022你睇下開始咧，差唔多冇咁滯，跟住已經輸咗2年錢。你今年咧輸35億，係嘛？35億，話上年咧你睇下，上年係咪仲多過今年啊？差唔多啦，你當佢哇2年差唔多70億，有啊，可能有70億喎。呢度冇，我冇篤落去啊！哇，你諗下輸幾多？你要睇埋佢負債喎，負債好多。我冇特登做負債功課，但係我唔係好敢講，因為我驚咧。我而家揾咗出嚟之後咧，我驚唔準啊，唔準就唔係幾好啦，即係俾多啲唔啱嘅信息啊。我等啲媒體出，但係佢哋啲負債比率都好高，彭博都有噶，佢都好高啊，負債比率係高過即係咩英皇啊，成嗰啲嘅。我呢度就咁睇，好似哇，真係幾百億負債，我唔好講啦呢啲。好啦，嗱，跟住咧，遠東路徑啊，遠東啊，之前我哋有一集講佢，因為佢出嚟講咗嘛，邱達昌出嚟講。係講緊話，喂，要減債，已經係講咗好幾年噶啦，似乎係比較負責任嘅，係咪？咁啊，遠東咧，其實佢個市值咧，唔好睇翻1980幾年嗰啲啦，佢又唔係叫做跌得最多嗰啲，相對嗰啲係嘛，即係都多噶啦，其實都係講緊幾蚊，差唔多接近5蚊啊，4個幾、3個幾、4個幾跌落嚟，依家8毫子吓，但係咁，即係話佢跌得唔夠係咪啊？我唔識啊呢啲啊，唔係一個意見。呢度 technical analysis 佢話係 strong sales 個指標個呢度係咁樣。不過咧嗱，佢個市值咧就高過頭先嗰啲好多嘅，佢有24億嘅個 market cap 個 market cap 24億嘅咁啊，大家睇喎。咁啊，當然有好多指標，我唔講咁多啦。嗱，一樣啊，今年咧2025年，其實睇翻唔係今年，係上年啦，2024年。全部都輸錢啊！出咗2025咯，呢個最新嘅呢個又輸錢啊！呢個講緊輸10億咁樣咯。好啦，跟住咧九龍建業啊，都係噶嗱。九龍建業咧，但以前原來都試過20幾蚊，威威豬嘅，好威嘅。依家2個9毫8啦。九龍建業呢個中盛啦中盛咁咧，佢 market cap 咧3.89 billion， 即係38億。38億呢個都多過頭先嗰啲嘅，大隻啲嘅，相對地二線嘅呢個。咁但係咧，佢又唔係輸得好緊要喎，佢又唔係輸得好緊要啊。咁呢個咧之前嘅印象上咧，好似好曳啊。
但係依家睇翻咧，嗱就咁睇呢啲啊，唔準噶，要睇埋佢負債啊等等其他嘢噶。就咁睇呢啲咧，冇頭先嗰啲咁曳嘅嚇。好啦，咁啊再去睇咯。咁啊宏安啦，宏安咧，宏安嘅市值咧，一個殼嘅價值都冇啊，講緊4億8千萬啫嚇。一樣啦，佢又係由即係跌落嚟啦個股價嚇。咁依家0.032啊，哇！唔係最高啊，最高嘅一個6一個7咁上下啦，嚇一個7毫半咁啊，嚇咁啊呢個就咁樣嘅指標啦，嚇。嗱咁啊睇翻佢咧嗰個賺錢嗰度啦 ，income statement 嗰度啦，嗱呢度啦，宏安呢度我唔記得篤，我依家篤翻俾大家睇下，我因為個畫面冇啊，嗱呢度咧，哇好勁喎！9億7600萬，2025 9億7600萬啊！哇，上年都唔弱啊，上年7億3300萬，連輸2年啊！之前賺都係賺嗰2億1，即係講緊2023。其實你見到佢咧，由2020開始衰落嚟噶，23嘅跌，跟住就一路輸落去噶。嗱，你見到係嘛？所以咧，哇，就係呢間都係唔嘢少啊，所以佢就咁樣咯，係嘛？我想話。啲成日話負債比率啊、負債啊，嗱你個市值啊、負債扣完之後啊、資產價格啊諸如此類嗰啲，咁資產價格又跌喎，咁你嗰啲蝕錢喎，依家蝕錢喎，哇！如果啲樓唔升咧，唔好話唔升，升得唔夠咧，點搞啊？後面嗰啲貨尾揸住點搞啊？你還錢噶嘛，係嘛？你點搞咧？咁你賣，你如果有啲，即係我唔係講呢間啦，我唔評論啊。即係你話如果有啲，你要一路賣資產嘅時候，啲資產價格都急跌，同埋大家一齊咧，咁多間一齊咧拋售資產咧，哇！嗰個景象係咩景象啊？恐慌式拋售咯，係嘛？跟住呢個叫 Joy City 啊，Joy City 之前咧應該係叫 Parkview 啊，Parkview 嗰間嘅，又係啦，又係俾即係外媒點名講嘅公司啦。咁啊講緊咧。呢家嘅股價原來咧佢以前咧曾經上到去5蚊最高喎，5個半咁樣嘅。嗱喺呢度咧，我都呼籲喂，如果觀眾咧喺呢行嘅，或者係finance 嘅等等投資嘅或者點樣，如果有啲睇法咧，不妨喺下低咧，即係喂 share 下啦，即係我哋學嘢嘛，可以係嘛？嗱，跟住咧即係呢個咧，呢個就 strong buy 佢嘅意思係，但係個 market cap 咧，嗱佢係唔細嘅，佢就係。講緊42億嘅一個公司嚟嘅，咁佢又唔係太差，佢都係輸錢啊！今年哇睇唔清楚，以為係有少少賺，原來係輸7800萬啦，叫算輸得少，係咪叫贏呢？齊2024輸，其實2025咧應該仲大喎，2025頭先你見到咧有一啲咧，佢出咗2025嘅數字係啦，你見到24都輸咧。25係輸深咗嘅，好明顯咧係2025再差咗嘅。下一年嘅2026嘅財年咧，即係更加衰，即係2026又反映，即係有部分係今年啦，因為佢個 fiscal year 唔同啊嘛。好啦，咁跟住咧 CSI 啦，呢個應該係資本策略啊。資本策略咧高峰期咧都講緊係5毫1、5毫5啊，依家講緊1毫8啦，佢又唔係跌得最勁嗰啲嗱。又上翻啲喎，呢幾日係嘛？就係呢排唔係呢幾日嘅，sorry啊，唔係呢幾日，呢幾日都係，即係又上翻啲。咁我冇特登再睇佢入邊有啲乜嘢，特登有咩併購啊，諸如此類嗰啲咁樣嘅嘢嘅。咁啊呢間嘢咧就市值係24億4千萬嘅。咁啊嗱，其實佢咧就都係輸錢嘅。咁啊頭先我就喺望，以為係咪搞錯同一個表？咁呢度有嘅0497啊嘛，係嘛嗱。2024啦，咁啊輸7800萬輸少啊等於贏喎，依家好似係嘛？咁啊當然啦，你要知道佢係借緊幾多錢嗰度啦，係嘛？嗱，跟住百利保啦，百利保咁啊，之前有啲人就講啦，係嘛？羅旭瑞啊嗰間同埋富豪，百利保咧以前咧都係講緊咧3個幾嘅，咁咧依家咧係3毫1啫，跌超過90嘅都係，講緊2018跌落嚟噶，你睇下即係個股價，咁佢咧就係3億5千萬嘅市值，又係咧平過個殼啊，咁啊呢度啊咁樣啦，咁好啦，再睇啦，嗱呢個咧出咗原來佢23開始輸錢啊，
而且咧佢輸得金啊，佢呢個蝕得仲勁過之前嗰啲啊，佢輸16億啊，大佬，2024係16億啊，咁啊，再舊年咧，哇，都可能10億咁上下噶咯，好多啊！嗱，呢個如果你唔介意，你等我一陣啊，0617、0617、0617，睇下幾多先。百利保，哇，唔怪之啲人咧講傳嚟傳去咁啊，我唔評論啦，呢啲我唔評論啦。舊年舊年都10億0400萬，舊年都1.04 B 輸，前年咧輸2億1700萬，哇！原來由2021年都輸，到2021年咧都輸3億9700萬，2020年輸8億7400萬，哇！呢間咁樣輸咁多年嘅，喂，你睇下，1、2、3、4、5，輸足5年喎，大佬！啲人通常 5-year plan 啊嘛，輸足5年。最恐怖係咩？越輸越金啊！咦？有啲嘢，唔講咩嘢啦嚇。好啦，跟住再睇啦，英皇啊，英皇家喂，好多人講到爛，講到咩咁樣啦。咁啊，佢咧都係啦，全盛時期咧都好似係咪啊？3蚊個挨住，你睇到掂到呢點啊？過咗3蚊嘅，唔係依家咧1.9毫，大鑊啊！真係1.9毫。市值咧，英皇都成10億㗎依家。早輪我見到信報咧，喺上個禮拜一信報都話佢有13億，依家10億喎。哇！咁樣上樓梯咁樣落嚟都，哇直落㗎喎。英皇國際啊，呢個係英皇國際，係講緊係0163。好啦，咁啊睇翻，哇！頭先嗰個百利保有冇睇錯？我係咪篤錯咗啊？唔係，冇篤錯喎。哇，好勁喎嗱！呢個佢報咗啦，47億幾啦，即係蝕47億幾。咁啊，連續2年都蝕得好勁喎。之前嗰2年咧，好似都有報過，都係40幾億加埋，依家一次過輸得勁。咁啊，原來又係2021開始，唔係，2020都輸得勁喎，又係啦，2019之後啊，哇，呢間冇啊，我唔評論啦，你哋自己諗啊，真係嚇。嗱，今集差唔多啦，我諗基本嘢啦。咁啊，如果你需要睇多啲啊，呢度咁啊，下低我有個優惠碼咁樣嘅，可以買嘅，即係嗰個年費啊、成啊咁樣啦，即係 investing.com 啊。好啦，咁啊，有啲乜嘢諗法咧，或者係你可能係專家或者點樣，咪 share 咯，唔好咁孤寒咧，share 你啲睇法啦，好嗎？好啦，下次再見。大家都聽到嚟呢度啦，希望大家 like 埋呢條片啦 ，share 埋俾朋友，記得未 subscribe 嘅要 subscribe 埋啊，可以嘅話 join 埋我 Patreon啦，多謝收看，拜拜。